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躺平記。我係 K， 一個喺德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。今集呢就會嚟到巴黎呢個地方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即刻開始。而家我哋就到埗巴黎東火車站啦，咁我哋第一步就會係出發買車票，因為我哋呢就未買車票嘅。買票亦都好簡單，如果係用 Android 手機嘅話呢，就可以直接用手機 Apps 買票。不過如果係 iPhone 用戶就好似我哋咁呢，咁就要去到地鐵站，去到印有 Surface 字眼嘅櫃台同職員講話需要購買周票就可以啦。購買周票嘅時候呢，亦都需要準備照片，但係我哋呢就唔記得帶相。不過售票員呢亦都好同我哋講話唔緊要，等我哋 keep 翻張單，2日內補交張相就可以啦。買實體卡亦都需要額外支付5歐元作為買卡嘅費用。而買呢一張卡嘅好處呢，就係可以喺Zone 1至Zone 5任意暢遊。由於呢單程票去迪士尼呢就會比較貴，所以買周票呢亦都會平好多嘅。不過佢亦都有一個缺點，就係無論你係星期幾購買呢，佢都會喺嗰個星期嘅星期日就會開始失效噶啦。例如果你係星期六購買嘅話呢，咁下個星期一呢就冇得再使用呢一張卡。如果想慳錢嘅話呢，建議最好都係星期一到達並且購買車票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亦都購買咗巴黎博物館通行證之後呢，我哋都會發佈一條影片分享點樣購買、點樣預訂博物館門票，同埋介紹一下巴黎通行證同埋周票需要同埋注意嘅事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記得要訂閱呢一個頻道啦。喺酒店櫃台放低咗行李之後呢，就即刻去咗一間法式嘅麵包店買咗一啲早餐。可以見到呢，店內非常多人排隊，而且櫥窗內嘅包點呢亦都非常之吸引。我哋呢就嗌咗一個 croissant 啦，每一層呢亦都係超級鬆脆，層次分明，而且亦都散發出濃濃嘅奶油香味。而第二個呢，就係呢個杏子嘅麵包啦，佢嘅外表呢非常之鬆脆，入面呢就塞滿呢個杏子嘅餡料，金黃色嘅外皮再配上香甜可口嘅餡料，面上呢亦都有少少嘅糖粒，成個味道呢非常之有驚喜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凡爾賽宮啦。凡爾賽宮呢就距離市中心比較遠啦。首先我哋要去到呢一個站之後呢，就再轉巴士。咁呢邊呢亦都有好幾架巴士係可以去到凡爾賽宮嘅。咁我哋今次呢就搭咗呢個 EX01，車站呢就係英文字母 C。到站落車之後呢，跟住人群行，大概再行15分鐘呢，就會到凡爾賽宮嘅入口啦。如果大家想去凡爾賽宮嘅話呢，就記得要提早預訂門票，即使係買咗博物館通行證呢，亦都要預先預訂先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到時就要即場 walk in。我哋呢就係提早咗1個月預訂嘅，預訂嘅時候呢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時間可以揀。經過 X 光機檢查之後呢，就可以直接入內啦。咁我哋大概都用咗15分鐘，我哋都可以喺模型度見到呢個凡爾賽宮呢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主要呢就係有宮殿啦同埋花園嘅。咁花園呢就係唔需要買門票，亦都可以進入。咁呢度呢就係宮殿嘅入口啦，離遠睇呢已經可以睇到金碧輝煌，而宮殿嘅大廳呢亦都有唔同嘅功能同埋類別。咁第一個區域呢就係皇家禮拜堂，呢一座呢係用於皇室成員舉行宗教儀式嘅禮拜堂，可以見到佢擁有華麗嘅裝飾，不過呢就係唔俾進內，只可以喺門口度觀賞。第二個區域呢，就係國王同埋皇后嘅套房啦，亦都包括咗臥室、客廳、書房等等嘅房間，裝飾呢亦都好華麗，掛有唔同嘅壁畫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到凡爾賽宮最出名嘅宴會廳，就係呢個鏡廳啦。佢呢就係凡爾賽宮最華麗嘅其中一個大廳之一。
佢擁有17塊嘅巨大鏡，同埋花園嗰一邊呢，亦都會有好大嘅落地窗。天花板亦都有精美嘅壁畫，牆壁呢亦都有黃金同埋水晶嘅燈飾，可以話係打卡必到啊！行到有啲攰同肚餓呢，我哋就去咗試食佢哋嘅馬卡龍啦。我哋一直嗌咗熱情果味同埋玫瑰味嘅。熱情果呢就係酸甜嘅口感，玫瑰呢就係有呢個淡淡花香同埋少少嘅澀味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到凡爾賽宮嘅花園啊，可以見到呢有好多唔同嘅噴泉。咁由於我哋係冬天嚟嘅關係呢，雖然遊客少，但係呢亦都冇咩可以睇。咁我哋呢都係快速咁行一個圈，就去下一個景點啦。睇完凡爾賽宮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車站附近嘅一間餐廳度食午餐啦。咁我哋呢就嗌咗一個中午套餐呢，就係19歐。咁佢哋呢就係包一個主菜啦，咁你就可以揀你想要甜品定係要前菜。我哋呢就嗌咗呢個湯啦。咁今日嘅湯呢就係南瓜湯，口感呢就非常之順滑，但係南瓜味呢就比較淡。咁點包食呢，味道都非常唔錯。主菜方面呢，我哋就嗌咗漢堡扒、拌蛋、拌薯條。漢堡扒煎香之後呢，上面再加上荷包蛋，口感呢非常豐富。薯條呢亦都炸得啱啱好，非常之脆。不過我自己呢就覺得佢呢個漢堡扒嘅肉質呢就唔係太好。不過整體而言呢，我自己都認為係唔錯嘅。至於甜品方面呢，我哋就嗌咗一個 chocolate mousse， 咁佢口感呢就非常之細膩同順滑，朱古力嘅味道呢亦都非常之濃郁。不過食多咗呢，亦都會有少少滯嘅感覺。咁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都出發去下一個景點，就係羅浮宮啦。咁羅浮宮呢亦都喺市中心啦，就比較多人。咁即使呢我哋有通行證呢，亦都係需要做預約嘅。咁我哋呢就喺早1個月前呢就做咗呢個預約。羅浮宮呢就係世界上最知名嘅美術館之一，收藏咗嚟自世界各地嘅珍貴藝術品同埋文物。其中喺世界上最出名嘅繪畫作品之一《蒙羅麗莎》呢，亦都係喺羅浮宮。預約咗之後呢，就去返相應嘅隊伍，俾職員睇返你嘅預約證明呢，就可以入內排隊啦。咁我哋呢亦都係俾手機嘅預約俾佢睇啦。咁大概排咗20分鐘呢，就可以入內啦。咁如果冇預約嘅隊伍呢，亦都比較長，可能呢都要排大概1個小時不等。而羅浮宮嘅展館呢，總共就分為3個，分別係黎塞留館、敘利館同埋德龍館。咁我哋而家第一個去嘅地方呢，就係黎塞留館。一落到去之後呢，就可以見到有地圖攞啦，亦都有唔同嘅語言同埋標誌。而黎塞留館呢，就收藏咗大量嘅繪畫、雕塑、家具、裝飾同埋藝術品等等。睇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第2個展館德龍館啦。佢呢亦都可以話係羅浮宮嘅重點必睇之一。呢度主要收藏咗古希臘同古羅馬嘅雕塑、17至19世紀嘅法國油畫，其中最著名嘅呢就係蒙羅麗莎的微笑啦。一入到去呢，可以見到人潮明顯比啱啱嘅另一個展館多好多倍。
由於成個場地太大太多人啦，我哋呢亦都係行得唔夠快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最尾一個展館呢亦都係睇唔切嘅。而羅浮宮呢，亦都係晚上6點呢就會關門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去揾啲嘢食。咁我哋呢，就嚟到一間喺羅浮宮附近，而且 Google 評分亦都唔錯嘅法國餐廳。咁喺前菜方面呢，我哋就嗌咗呢一個法式嘅蝸牛啦。佢呢就係法國美食入邊一道好經典嘅菜品。佢係以蝸牛、香料、蒜蓉等等嘅調味料一齊煮嘅，味道非常濃郁，帶有濃厚嘅蒜香氣。而且蝸牛嘅肉呢，口感亦都係好有彈性。而佢呢，亦都有一啲特別嘅工具去食用呢個蝸牛嘅，不過我自己呢，就覺得嗰個工具係有啲難去控制。亦都可以見到入邊呢係滿滿嘅醬汁同埋香料，配搭上法式麵包呢，就啱啱好啦。第二道菜呢，就係法式油封鴨啦，佢亦都係法國嘅料理經典菜式之一，以油封嘅方式將鴨肉煎到金黃酥脆，內裏呢亦都鮮嫩多汁。亦都散發出濃郁嘅香氣，可以話法國必食嘅其中一道菜。咁我哋呢亦都嗌咗一個黑松露意粉啦，不過佢哋嘅意粉呢個味道就麻麻地，麵條呢亦都煮得過熟，黑松露嘅味道亦都唔係太突出。甜品方面呢，我哋就嗌咗法式烤布雷，表面呢呈現金黃色，而且有呢個焦脆嘅焦糖殼。而焦糖下面呢，就係濃郁嘅卡士達醬，口感絲滑細膩，亦都有少少嘅奶香同埋香草嘅味道，甜度亦都啱啱好，令人一試難忘。食完晚飯之後呢，我哋就去返附近嘅羅浮宮去睇下佢夜晚嘅燈飾啦。咁今集嘅糖味日記呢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我下集會去法國嘅咩景點嘅話呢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留意下集。如果你鍾意呢條影片嘅話呢，亦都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